半格，即係食半格，你覺得會？因為作客講真，你話要贏可分下，好有難度，困難咗少少喎。嗱咁啊，呢場波我哋俱樂部咧大把時間慢慢傾嘅，到時再加埋俱樂部啊！多謝晒你，多謝你啊！拜拜。臨尾俾佢搏到個角球啊，算唔算最後機會啊？嗱，呢個新人博搶咗個溫都，最終督到俾佢啊！呢下射門幾似樣噶都，有機會真係唔可以射個網角嘅呢個波。足協諗就買咗1-2啦，睇下有冇機會先。詹美瑞呢場波真係斬到腳軟啊，唔係講笑啊，真係啊，下下都係佢噶啦，再斬埋嚟，到唔到都有啊！哎呀，以為有啊呢個波，幾黑以為有，但係係咪角球啊？又好似唔係喎，哦，唔係角球，龍門球啊！幾腳波斬嘅波，其實落點真係準確到震㗎啦！呢下頭槌跣到，但係冇後眼，竟然就頂歪咗。少少陰功㗎，慢鏡頭再睇，又係下當表示。其實已經3個機會。其實希堅斯已經係撲空咗㗎啦，呢個波即係。